嘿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李生，跟住要教大家整齊靈機關。就好似呢個咁樣，我隨便擺一個落去，跟住呢個鐵磚就會傳入到呢個箱子裏面，咁就示範一下先。係啦，通常射3、4箭一隻牛就會死㗎啦。佢就着火，因為呢個經過穿過火嘅箭就會變咗火箭，或者用附魔弓射出嚟嘅箭都會係火箭。係啦，死咗啦。跟住呢，你就會發現呢度多咗一啲生牛，多咗一啲牛排，因為佢經過火箭燒死咗就會有牛排㗎啦。跟住呢個傳漏斗傳到呢度，咁我哋需要啲咩呢？就係漏斗、箱子、半磚、發射器、按鈕同埋呢個熔岩桶。鐵桶係唔需要嘅。呢個係我隻狗，等佢坐住都好啊。好。咁樣起。或者你可以起初階版，呢度呢係一道門。半磚嘅特性呢，其實可以係擋住水或者熔岩。跟住撳住 Shift 呢度擺呢度，搞掂。呢度呢就放熔岩。跟住呢度要放漏斗。
咁樣要漏斗連漏斗。咁樣呢個漏斗要咁樣擺，唔好咁樣先啦。呢度就要擺張紙，係儲物箱。咁樣呢個漏斗嘅嘴呢，係啦咁樣。你見到咧，呢個嘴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之後係啦，呢個嘴係咁嘅。咁樣就得㗎啦。跟住呢度可以，你可以引隻牛入嚟。呢度可以擺兩道龍。即係咁樣，可以引隻牛入嚟。跟住呢度咧要擺箭。跟住撳呢度有一隻撳佢，射佢。係啦，佢死咗啦。你見到佢冇落嘅，但都係啦。呢度有問題。唔可以咁。係咁樣，咁就得啦。呢邊又有問題。咁樣唔得嘅，呢度兩個傳嚟傳去會咁啦。呢個傳呢度，呢個嘴向呢度，呢個嘴要向呢度，呢個嘴向呢度。咁我將所有嘢掟入呢度，最後都會傳到呢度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嗰啲嘢嚟㗎啦。今日嘅教學就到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。